活靜靜似是湖水，全為你泛起生氣，全為你泛起了漣漪，歡笑全為你起，生活淡淡似是流水，全因為你變出千般美，全因為你變出百樣喜，留下歡欣的印記。做夢也記起，這感覺像詩，甜蜜是眼中的千痴意。做夢也記起，這一串日子，幻想得到的優美，得地兌現咗對常在心嘅承諾。無論你喺天涯海角，我都係默默咁支持你。常在心，堅持住啊！多謝。生活淡淡似是流水，全因為你變出千般美，全因為你變出百樣喜，留下歡欣的印記，靜默亦似歌。那感覺像詩，甜蜜是眼中的痴痴意，做夢也記起這一串日子，幻想得到的優美。幻想得到的優美。多謝你啊 ！Thank you， 大家得地啊！哇！你知唔知啊？我等咗呢個機會好耐啊！你唔知？大家坐低先，大家坐低先。哇，好澎湃啊！我自己嘅心裏面都好澎湃。哇，好優美啊！頭先，阿毛啊，我有説話想同你講。係，請講。我好多謝你。你知唔知我啲經典嘅角色咧，全部都係同你拍㗎？係，我梗係記得啦。你真係絕世好男人啊！冇咁講。唔係講笑啊！絕世好女人。真係？唔係，唔係。你太太 Amy 先係，除咗 Amy 之外，你係另外一個。多謝。你大我啊你，唔係講笑講笑講笑。OK。啊，好開心啊！好多謝你，除咗你嚟撐我之外，我知你屋企人同你媽咪同你親人都有嚟睇呢場 show， 真係捧場啊！多謝你啊！喺嗰度。係啊。我見到 Amy 好開心啊！頭先佢一路跳舞，哇，好支持我。阿毛啊，係啊，真係我而家都啞啞地啦，因為我好開心見到你。冇咁講，好開心過你。哇！係真嘅真嘅，我咧雖然話嗰個係得地係咁講呢啲嘢，就算坦白講，就算阿 Linda， 你 anytime 揾我，我一定過嚟幫你。佢真係㗎，我一叫佢就嚟，真係好似得地咁樣㗎。冇錯。真係。我救命！我而家啞咗。你知唔知我平時喺台上咧，我好多嘢講嘅，但我見到你咧，我直情所有啲畫面啊，即係浮現出嚟。你係一個即係
另類嘅人嚟嘅，你真係好到嚇死人㗎！你真係唔係講笑，同埋你真係好俾面。我知道你唔唱歌嘅，冇錯台慶都冇唱，冇錯，但係你走嚟唱我嗰度，冇錯。真係多謝你咁俾面啊！你要專請咗一個係唔唱歌嘅人上嚟唱歌，你好嘢。我真係好嘢，我真係覺得好榮幸。咁啊，今日你有帶一首歌過嚟，係啦，冇錯。咁啊，我走去換衫㗎。OK，好。你 OK 啊嘛？得㗎，你交俾我。嗱，你哋啊，乖仔乖女知道點做㗎啦。得得地呀，得得地呀，得得地呀。好啦，好啦 ，Thank you。攬多次。OK。OK，多謝你啊嚇。 Thank you，我換衫啦。Thank you。拜拜。好。Hello，廣州嘅朋友大家好，我係阿毛。咁啊，其實嘉欣真係好了不起啦。其實一直以嚟都係我一個好欣賞嘅演員，而且亦都係一個好欣賞嘅歌手。佢無論係佢做啲乜嘢，甚至係佢自己嘅家庭啊各方面呢，我都係非常之欣賞。因為呢個就係嘉欣佢自己，佢對每樣嘢都係咁認真，都係咁樣抱住一個好努力、積極嘅態度去面對。咁變咗所以我同佢之間嘅嗰種默契呢，有時候並唔係咁講可以講出嚟。同我拍劇嘅話，我見到佢嘅努力，尤其是係我可以話係睇住佢嘅成長。咁見到阿嘉欣而家做得咁好，無論係家庭，無論係事業，咁我當然係非常之係榮幸啦。咁今日就好開心，佢講得冇錯，我係一個唔唱歌嘅人都要上嚟唱歌。但係首先我要講就係今日呢，其實我係仲有一份緊張，因為點解呢？嗱，除咗我太太喺度呢，我啲仔女呢3個從來係未去過 concert， 佢哋第一個 concert 就係爹哋嘅 concert， 同埋嘉欣嘅 concert。嗱，我介紹下先，大仔 Aiden， 大家；二仔 Nathan， 同埋女女 Camila， 當然仲有我太太 Amy 啦。嗱，我亦都唔會唔記得我媽咪 Kitty。好啦，咁我仲有一首歌係帶俾大家嘅。